第一宗新聞報導，日前美國西岸邊境嘅異常氣象神秘極光，而家呢一個現象開始波及日本各個地方。發生於3個月之前，第一次喺美國西岸觀察到呢種特別嘅極光現象之後，陸續開始喺世界各地接二連三咁發生。喺日本，政府代表發言人表示，認為呢種神秘光芒對生活暫時並冇太大影響，指出極光對人類嘅生活唔會造成傷害。喂，我要遲少少啊！喂，聽唔聽到啊？做咩啊？喂，你識唔識揸車㗎？離譜！又會咁嘅？影低佢先。你冇事啊嘛？你快啲去安全嘅地方啊！我知啦，阿嫲你點啊？好對唔住，我啱啱到。小光聽住啊，去咗你嗰邊啊！知道。天女獸去啦！啊！到啦，係啊！我哋上啦，阿古獸！搞錯啊！你呢嚿嘢完全冇用嘅，光子狼！我話咗，你呢個只係測試緊嘅試驗品嚟咋。攞住啦，目標又嚟啦！好，我知啦，阿古獸，進化啦！暴龍獸，暴龍獸，數碼世界大門喺90秒之後出現於指定坐標，你哋誘導鸚鵡獸去嗰度，再用數碼世界大門送佢翻去。知道。暴龍獸，小光、阿猛，我哋去追。直接趕佢過去目的地啦！天使獸。本來鸚鵡獸就唔係中意戰鬥嘅數碼精靈，佢應該係受到尋晚極光嘅影響。極光明明琴晚一早就消失咗，而家先至有影響。
距離大門開啟仲有60秒。總言之，要帶佢到目的地，一陣就得噶啦。幫我制止呢隻嘢嘅行動啦！天使獸，暴龍獸，激氣啊！你冇事啊嘛？我嚟制止佢。好嘢！要撞落洞大廈啦！要阻止佢啊！趕唔切啦！大件事啦！係加魯老手。你太大意啦，太一！去大和啊！好早啊，你唔好再遲啲先出現。安哲郎，我哋已經有道去咗目的地噶啦。呢邊確認咗個時間，距離大門開啟仲有20秒，請暫時留喺現場。我哋遲啲先再慢慢追究啦。等呢件事完咗先啦。暴龍獸跳進吧！機械暴龍獸。10、9、8、7、6、5、4、3、2、1、0。數碼世界大門關閉，鸚鵡獸嘅傳送完成。太好啦，太一、Yo，大和、小光，都係得我哋4個人肯趕嚟咋，其他人呢？佢哋去晒邊啊？其他人都有唔同嘅嘢要處理啩，人哋嘅決定唔到我哋去評論。既然係咁，如果大家未食早餐嘅話，不如我哋一齊去食啊！贊成，我要一齊去。我都要去，我都要去。小光你都去呀？我就梗係去啦。太一哥哥你呢？ Sorry 啊，我而家趕住翻大學上堂啦，拜拜。太一哥哥，媽咪叫你間唔中都要翻屋企蒲下頭啊。唔好意思啊，我都有啲事要走先。阿猛啊，家暴獸就麻煩你。走咗啦。蝶になってきらめく風に乗って今すぐ君に会いに行こう余計なことなんて忘れた方がマシさこれ以上しゃれてる時間はない何がこの空に届くのだろうだけど明日の予定もわからない無限大な夢の後の何もない世の中じゃそうさ愛しい思いも負け
太一，你做咩喺度發吽哣啊？連飯都唔食嘅？你仲未諗掂畢業論文嘅主題啊？唔係未諗好，只係仲未決定到啫。咁都係一樣啫。定係其實你根本就唔想畢業啊？梗係想啦，得呢點我冇動搖過。咁你搵工未啊？咁就梗係會啦。唔好用筷子指住人啊！我俾3間公司取錄咗，咁你呢？其實我估你根本就未開始搵工，咁遲真係冇問題咩？放心啦，梗係冇問題啦。我見個市咁差，覺得時機未到啫。你呢啲嘢聽邊個講㗎？大家都係咁講喎，佢哋都話石田大和你會成為幹部加入自衛隊，但係呢啲嘢有乜可能會係真啊？吓？乜唔係嘅咩？你受人注目嘅程度實在太誇張啦，搞到流出呢啲謠言，真不愧係被選中嘅人啊！你哋好犀利啊！你睇，今朝中野嗰件事都係石田你哋班人搞掂噶啦。唉，冇被選中嘅我，應該4月就開始要踏入社會啦。已經決定好啦，直頭係第一志願啊！乜係咩？咁太好啦！嘿嘿。原來係咁，即係話研討會啲人批評你冇乜計劃，所以覺得好煩。又唔係好煩，有啲唔知點咁啫。只係我想做自己真正想做嘅嘢，仲諗緊啫嘛。如果你係咁樂觀諗得通嘅，你點會打俾我要出嚟傾偈啊？大和，你係咪會繼續升上去讀大學嘅研究院啊？點解唔做嘢啊？我都唔知啊。你都唔知啊？其實我都唔知究竟繼續讀書係咪真係啱。把口就話係想去揾啲自己想做嘅嘢，其實可能只係想要啲時間猶豫。同時因為我哋身邊嘅人好多都已經有晒目標，就更加會咁諗。或者你講得啱啦，阿象就一步一步咁努力成為醫生，而美美咧就開咗一間網店，準備賣下衫、賣下雜貨。而光子郎已經做咗一間公司嘅社長啦。細過我嘅小光同大富，佢哋都已經好似有好明確嘅目標啦。講起嚟，阿猛咧，佢好似喺度學人寫小說喎，不過到而家我一頁都未睇過。佢想寫小說啊？阿空佢最近好俾心機，全心全意咁學緊插花。吓？唔再可以好似以前咁，大家喺埋一齊。只要我哋揀咗一條前進嘅路，慢慢連同伴都會疏遠埋。唉，一直唔變嘅，睇嚟淨係得阿古獸佢哋咋。數碼世界大門變到可以一直打開，發生咗好多事，但係佢哋都冇咩改變到。你帶埋佢哋一齊返大學啦。你個笑話都唔好笑，你冇目標咁你就帶住佢哋咯。你就講得簡單，我都有我嘅生活同要做嘅嘢嘅。如果要咁樣嘅話，我真係唔想做大人。我都唔知點算好啊。其實我想講，大和，其實我哋都凌香，你點啊？做咩啊？唔好嚇我！發生咩事啊？
我都唔知道喎。大鑊，凌叫救護車。凌克，你嚇我啊！佢有冇飲酒啊？我哋冇飲酒啊！凌克，凌克，叫救護車㗎。凌克啊！地點係阿座谷烤肉店。而家隨住社會同時代嘅變遷，所以喺政策上面都慢慢被要求要作出啲調整，要彈性咁去處理居民嘅要求。而呢度其中嘅一個重點就係首先要咁多位，首先好多謝大家喺百忙之中肯抽時間過嚟。你話有緊要嘢啊嘛，客氣說話唔使講啦。唉，請大家睇下條片就明噶啦。Hello， 好耐冇見啦，大家。我係喺外國留學嘅阿京啊。西班牙海鮮炒飯真係好好食啊！你咁大動作對唔到焦㗎。麻英數，你嘅拍攝技巧太差啫，你俾我睇下啦。而家我個人雖然係喺外國留學，但我之前咪提過，我有同好多數碼精靈嘅團體互相交流嘅。我竟然收到一封咁樣嘅 email， 呢一封就係嗰封 email 啦。我煩緊應該要點做好，就寄晒俾大家。啊，唔係，應該係話好想同大家商量下先啱啊，所以我就轉寄咗呢封 mail 俾全前輩啦。可惜我乜都唔知道，所以之後嘅事就拜託晒你哋啦。Adios。佢交晒啲嘢俾我哋啊！即係封 email 嘅內容係咩啊？要我用把口去轉述翻出嚟，不如由出封 email 嘅人嚟講，應該會好啲。咦，即係有人嚟咗呢一度啊！好啦，請你哋出嚟啊！Good morning, everyone！ 大家好，我介紹下自己，我叫做梅洛亞貝魯奇，喺紐約嘅利比里卡大學擔任副教授。我係井川京太郎，我身份係梅洛亞嘅助手，請多多指教。多多指教。各位多多指教啊！梅洛亞小姐嘅外語都講得好好喎。Thanks。好啦，我哋講明先，我哋嘅專門領域並唔係物理同科學，係數碼精靈研究。其實我哋嚟呢度係為咗調查同埋希望解決某件事，所以先嚟揾你哋㗎。借助今次拯救世界嘅英雄嚟幫手，借助你哋嘅力量。睇嚟已經調查過我哋啦喎。調查都係我哋擅長嘅領域。某件事係指最近世界各地都有發生嘅，有好多人集體昏迷嘅事。而家喺全球各地都有好多人突然之間陷入咗昏迷狀態。到現時為止，確認到受害者嘅總人數大概已經有300人。驟眼睇，啲受害者之間冇任何嘅關聯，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呢樣就係咪全部都係被選中嘅細路啊？ That's right。你果然好聰明，全光子郎先生。如果唔係咁，你哋就冇理由要走嚟我呢度啦。而且最近發現，而家嘅資料庫上面有幾位被選中嘅細路出咗事，我哋突然間同佢哋失去咗聯絡啊！而家呢班細路都仲未有人恢復意識，而且佢哋嘅拍檔數碼精靈全部都失蹤，亦都係下落不明。點會咁㗎？連數碼精靈都……我哋去調查過4個失蹤嘅現場，都發現到少量數碼雜訊，即係數碼精靈出現過嘅痕跡。即係今次犯人係數碼精靈。Yes， 我哋嘅調查結果都係一樣，從留低嘅數碼雜訊分析佢嘅模式，再進行追蹤。最終鎖定嗰隻數碼精靈潛伏嘅地方，用進一步嘅發現嚟分析呢隻數碼精靈嘅構成同數碼世界裏面嘅數碼精靈唔同。咁即係話未知嘅數碼精靈係，我哋叫佢做艾奧斯獸。艾奧斯獸個名係我改嘅，因為初初我喺清晨時分確認到佢嘅存在。所以用象徵黎明女神嘅名嚟命名。呢樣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其實係唔可以再增加受害人嘅數字。數碼精靈會搶走被選中細路嘅意識，但係都仲有方法可以救佢哋。艾奧斯獸佢係用某種方法將意識數碼化，再搶走佢。然之後，艾奧斯獸會將佢暫時儲存喺佢自己控制嘅電腦空間。咁即係點啊？只要打低艾奧斯獸，我哋再去打撈電腦空間入面嘅意識資料，大家就會有救啦。請你哋幫手借力量俾我哋啊！我哋就係為咗呢件事而嚟噶。係咁，我哋就上啦，啱唔啱啊？啊！但係太一，我想你記住，今次係關乎人哋條命，
所以一定要謹慎咁諗清楚作戰方案。 But 已經冇時間俾你哋慢慢諗啦。只不過我哋構思咗一個作戰方案，只要我哋做到嘅，都可以同我哋講，我哋會盡力去協助你哋。咁多位記熟晒個作戰方案未啊？放心啦，冇問題嘅，你哋唔使擔心啊。Hello， 大家聽唔聽到啊？梅洛亞小姐，打撈意識資料嘅準備方面 No problem。只要讀取電腦空間相關嘅區域，就得到全部資料。理論上可以回收所有意識。係咁，你哋好快就到噶啦。大家做好心理準備未啊？啊，好快就可以搞掂噶啦。太一，你唔好咁大意啊！ Good 啦。傳送完成。任務跳至階段2，區域資料，而家備份開始。確認，傳送大範圍嘅包圍網。我哋去啦。大範圍包圍網展開率係100%，啟動。作戰方案包圍成功。喺我哋完成全部打撈之前，你哋要繼續努力。講到高高在上，變咗老闆咁。即係只要打低嗰隻嘢就得啦。上啦！佢真係好敏捷啊，但係未到捕捉唔到嘅程度，可以噶。佢冇得走啦，係時候啦！最後一擊。咩事啊？呢啲係 evolution。難道先受佢自己進化咗？冇所謂啦。我哋上。暴龍獸，加魯魯獸，你腳彈開咗，係鱗粉啊！艾奧斯獸散發出一啲鱗粉，彈開咗啲攻擊啊！咁點算啊？咩話？天使獸，好快，係佢最初放出嚟嘅板塊啊！原來用嚟做高速移動。我去阻止佢，唔得啊！點啊，比多獸！梅洛亞小姐，區域資料嘅備份完成未啊？而家得62%，未得，需要多啲時間。太一，唔可以再留守啦。好，嚟啦！呢隻就係奧米加獸。上啊！
係啊，奧米加獸嘅目標係嗰啲板塊。係時候啦！我哋嘅最後一擊，奧米加獸！做咩啊？奧米加獸！發生咩事啊？點解奧米加獸嘅合體會解除咗嘅？咩事啊？而家咁樣我都唔係好清楚竟然變啊！幽靈期點算啊？獨角獸，唔通係？佢想逃走啊！唔俾你走！天使獸，光子輪，等我去啦！俾多手！唔得啊！佢就嚟走甩啦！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奧米加獸嘅合體會無端端解除咗㗎？我都唔知道啊！明明奧米加獸好似都冇受到任何傷害，但係佢就分體，而且仲要變翻做幼年期。總言之，我哋唔重新制定計劃嘅話，講就咁講啫。但係而家咁嘅樣，我哋可以點做啊？而家就只可以盡力去揾艾奧斯獸同埋意識資料，而且仲要調查下點解奧米加獸會變成咁，都有可能電腦空間入面有抑制數碼精靈進化嘅嘢存在。唔啱。你講嘅唔啱，係指邊一樣啊？奧米加獸嘅事，睇嚟係你哋嘅問題。係我哋嘅問題。你咁講真係咩意思啊？大家知唔知道，其實點解一直以嚟數碼精靈嘅拍檔全部係小朋友？係因為佢哋存在無限嘅可能性。係可能性？小朋友透過未來無限嘅選項入面，作出唔同選擇，從中得到成長。因為成長同可能性兩者存在，所以就會產生出巨大嘅能量。呢點我諗你哋都應該明白。全靠你哋自身嘅呢一啲成長，造就咗拍檔數碼精靈進化嘅契機。平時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面，選擇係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會逐漸咁成長。但係成長嘅同時，亦都會流失咗你同數碼精靈之間嘅某種力量。當嗰種力量耗盡咗嗰陣，你同數碼精靈嘅拍檔關係就會被解除。即係乜嘢啊？即係話有一日我哋一定要分開。我唔要分開。我都仲係唔明點解會咁。就係我講嘅咁，都係第一次聽到呢種講法。你哋都一樣會有自己唔知道嘅事。係咁，點解你又會知道㗎？因為呢一個係我研究嘅主題，唔可以維持進化呢樣嘢，就係最初會出現嘅徵兆。阿古獸，吓，我哋行啦，去揾艾奧斯獸，再打低佢。唔好咁做啊！如果你夾硬進化同戰鬥，就只會加快同拍檔分開。要我點信呢件事啊？我哋行啦，阿古獸。呢一樣係咩嚟㗎？呢一樣就係證據。呢一個光環就係代表聯繫住你同拍檔數碼精靈之間最後嘅光芒。當光環消失，你哋就要分開。
你叫我點認同？我絕對唔會信你講嘅嘢㗎！哥哥，大和，大和啊！點會咁噶？即係話我哋長大之後，我哋全部人最後一定都會同我哋嘅數碼精靈分開。我都一樣覺得係咁。就算頭先你所講嘅嘢都係真，我都唔會放棄噶。我相信一定可以揾到方法解決。我明白你哋嘅心情，但係呢一樣嘢同時代表現實。大和啊，你睇。等我哋去做啦。我哋行啊，加步手。太一，你話俾人攞走咗意識嘅嗰300個人，最後會變成點樣啊啦？要盡快揾到，再救翻佢哋啊！啊，我都會努力噶。太一，你長大咗之後，係咪就唔會同我哋一齊噶啦？對唔住哦，阿古獸，我哋一齊食飯啦。係咁，我唔客氣啦。好味啊！我唔客氣啦，我唔客氣啦。話時話，點解嚟美國食拉麵啊？因為我第時想喺美國呢度開翻間拉麵鋪啊，所以我要事前嚟視察軍情啊。好好食啊，好多謝你啊，小儀。雖然係好好味，但只係東京都食得到嘅味道，而且價錢仲……你真係好囉嗦啊，姨姐。大夫啊，我又要啊！俾你啦。我真係比較中意食大和屋嘅拉麵啊，好味啊！唔該你靜少少啦，好冇啊？哦，邊個打嚟啦？喂，搵邊位啊？哦，原來係大和前輩你打俾我啊！係，我哋好耐冇見啦。吓，你打嚟有咩事啊？不過我而家唔喺日本，我喺紐約食緊拉麵啊！哦，我要聽阿猛講，先打電話俾你。用數碼世界大門過嚟真係方便啊！我哋連機票錢都慳翻啊！你哋嘅 D3 裝甲暴龍機冇咩變化嘛？吓，望落就好似咩變化都冇啦。係啊，幾好，咁冇咩事。係咪發生咗咩事啊？其實我有件事想拜託你。去調查起底，要調查叫梅洛亞貝魯奇同井川京太郎佢哋嘅背景資料喎。為咗做咩啊？唔知啦。我聞到係大事件嘅味道啊！大夫，我好似識得呢個人㗎。啊？佢好似跳級升咗上去讀大學，之後仲攞到博士學位，係一個細個就已經俾人叫做神童嘅人嚟啊！咁好啦，我哋快啲完成調查之後，去睇職棒大聯盟比賽啦！唔好意思，打攪晒。咁細間屋嘅，你咪理啦。話時話，阿古獸啊，你係咪第一次嚟呢度啊？我係第一次嚟咋。呢場好播㗎咋，你唔好發出咁大聲喎。有啲咩飲得嘅咧？太一啊，呢啲女仔係邊個？
呢啲係我朋友嚟噶，小啲部冇咩特別啫嘛。啊，你俾我睇下啦。總之唔係大人就唔可以。啊，你做乜嘢啊？太一，阿古獸，嗯，我哋會永遠喺埋一齊噶。嗯，啊，喲，好耐冇見啦！係原來先生。唉，我哋雖然知道咗梅洛亞小姐係個出名嘅人，但係點都查唔到大和前輩要我哋揾嘅情報。明明而家網絡世界咁普及，咩都查到噶啦，但係唔知道嘅嘢都仲係唔知啊。Hello，哦，大家幾好嘛？好耐冇見呢。你好啊，阿京，馬英生咁快嚟到嘅？用數碼世界大門，梗係好西班牙過嚟好快嘅啫。幾分鐘就可以嚟到紐約，真係好方便呢。咁難得一齊過到嚟，你哋兩個都要好好幫手啊。梗係我為咗咁先嚟嘅。咁而家情況點啊？雖然四圍打聽過，到束手無策嘅狀態。係咁，不如我哋索性嚇重新由其他調查角度出發啦。原來係咁，轉個調查方法，直接調查佢本人嘅研究室啊！但係要點先入到去啊？而家道門都鎖咗。點算好咧？邊個？點解咁簡單就開咗㗎？打攪晒，大家好啊！揾到啦！嚇， OK，周圍都係書喎。嚟到呢個時候就到我出馬啦。哦，你有幅畫好靚啊！嗰個人，佢喺度做咩啊？大和，佢嗰樣嘢係叫手槍啊！咁即係全部都係真嘅。雖然係好可惜，但係其實一直都有解除拍檔關係嘅事嘅。咁重要嘅事，點解冇講過㗎？人類都唔會隨便傾壽命嘅話題啦，又唔知道係幾時。哦，呢一個光環真係講得啱，係你哋剩低落嚟仲可以喺埋一齊嘅時間。如果拍檔嘅關係被解除咗嘅話，咁我哋兩個阿古獸佢最後會變成點㗎？數碼精靈嘅姿態就會徹底被消除。但係只要你哋身上仲有無限可能性嘅話，都或者會。巴老獸，我哋今日都要快啲完成庫存嘅管理啊！係5啊6啊7啊8，美美有電話打嚟呀！我嚟啦，偉偉你好，我聽到啦。好似好好食喎，小光。下次一齊去食啊！
大和，你有冇問題㗎？啊，呢幾日你都完全冇瞓過，再唔休息下嘅話，咁樣唔得㗎。呢種咁嘅程度我冇事嘅，而且我哋而家係緊急情況。我阿象，有人聽到巨大噪音，所以報案。警察趕到現場，發現美美揾到佢嗰陣，只係得返佢自己一個喺倉庫。知唔知佢發生咩事啊？仲未係好清楚啊。個買手你根據生理角度，除咗意識不明之外，好其他方面都冇發現咩異常。係艾奧斯獸，實係佢做嘅好事。太一、光子郎，你哋過嚟啊！我哋點解要嚟呢度啊？因為呢度應該冇鏡頭影住，你嘅意思係我哋俾人監視緊？都係以防萬一。用儲值卡電話，唔好再用智能手機。用儲值卡電話拍間諜片咩？咁而家喺度報告下情況得唔得啊？都好啊，我都想知道你哋做咗啲咩。我見過元海先生，係咁，佢冇講啲咩啊？例如係點阻止拍檔關係解除，又或者迴避嘅方法。而家我哋冇時間失落噶啦。係咩嚟㗎？睇右下角張相，呢一張相係咪數碼精靈啊？啊，講得冇錯。咁即係話梅洛亞佢都係被選中嘅細佬？但係佢嘅拍檔數碼精靈一直冇現身嘅話，我都唔知道。但係有一樣嘢更加奇怪，就係梅洛亞個助手。助手？你哋睇下第二張，嗰陣係梅洛亞開始發表佢嘅研究結果，同時井川成為佢嘅助手，差唔多時間。有冇咁啱啊？而且佢仲有啲奇怪嘅行動，雖然唔知道佢係咩人，但係我會揭穿佢嘅真正身份。係咁，佢嗰邊就交俾你啦。我而家喺度分析緊之前回收翻嚟嘅艾奧斯獸碎片，同時想鎖定佢嘅位置。有冇線索？我暫時仲未揾到啊！我已經喺資料庫聯絡咗被選中嘅細路，發出咗警告，提醒佢哋以防萬一。好好噶啦，光子郎，你自己都要小心，盡量避免你自己同外部連接，咁會好啲。哦，好，我知道啦。光子郎，仲有大和，今次呢件事就由我哋去解決啦，要成功。阿空，我哋唔同大家集合咁樣好咩？我已經決定咗，點都唔會再戰鬥。我淨係同比優秀喺埋一齊就得啦。你揾我有啲咩事啊？光子郎話你住喺度，所以咪嚟揾你咯。I see。你都應該有一隻拍檔數碼精靈㗎。係啊，佢個名叫做閃蝶獸。我9歲嗰陣遇到佢，之後就一直喺埋一齊。我返學嗰陣都會帶埋佢，我哋就連去旅行都冇分開。真係㗎，我哋無論去邊定係做啲乜嘢，我哋都會喺埋一齊。係好好嘅回憶。而家呢？8年前我哋嘅拍檔關係就已經解除咗。喺我14歲嘅時候，我仲記得我同你哋一樣係因為乜都唔知，所以分開嗰陣覺得好突然。真係咁樣啊？我就係唔想其他人同我一樣，唔想大家會有咁傷心嘅離別。
你唔覺得成為咗大人就唔可以喺埋一齊咁好冇道理咩？所以我先不斷咁繼續努力研究數碼精靈嘅嘢。係咁，你知唔知究竟有咩方法可以令拍檔唔使分開啊？ Sorry 啊，如果我知嘅話，早就話咗你知啦。咁點解你會出現，走嚟接近我哋啊？因為你哋係最強嘅一 team 人。仲有啊，如果係你哋嘅話，話唔定可以改變悲傷嘅現實。我一直都係咁諗。我哋行啦。大和啊，嗰啲係呢啲係大和，要通知大家。喂，係邊個？喂，你好啊，係咪大和前輩啊？係大虎。你個電話安全個嗬？放心啦，冇問題喎。我係跟足大和前輩你嘅指示，用公眾電話打俾你噶。咁就好啦。你哋係咪查到啲乜嘢啊？梗係有先揾你啦。你想聽啲咩先呢？你由助手講起。我嘅結論係呢個人全部嘢都係空白。到底現實世界有冇井村呢個人噶？咩意思啊？我係阿京啊。梅洛亞小姐部電腦度，我哋發現咗有好多數碼精靈嘅研究同論文，但係佢助手部電腦就好奇怪，入面乜都冇。只不過我哋發現佢有曾經偷偷地收集過艾奧斯獸數據嘅痕跡。咩話？我哋都覺得好奇怪，所以都調查埋佢個人嘅情報，但係就完全揾唔到井村京太郎呢個人嘅履歷。我諗應該係個假名嚟。即係話井村呢一個人其實根本唔存在。你咁講都冇錯嘅。咁講即係話，連梅洛亞都係俾人利用咗。咁就唔係好清楚啦。但係梅洛亞小姐份人好似好醒好優秀，乜呢啲人都會俾人利用到咩？佢仲好似成日俾人讚佢好靚噶。講到靚咧，佢間房入邊掛住咗奧羅拉嘅畫，都一樣好靚噶。咩奧羅拉？奧羅拉係羅馬神話象徵住黎明嘅女神。村山就唔知點解好中意嗰幅畫啊！其實係我話俾大家知呢啲嘢嘅。唔使咁介意啦，即係掛喺房度嘅一幅畫啫嘛。乜係啊？係咁，仲有冇其他重要嘢？梗係有啦，就係我翻日本之後，你要請我食大阪燒啊！仲要食到好飽。梗係好小事啫，多謝你哋。我哋行，加部手。估唔到喺艾奧斯獸嘅分析資料度，竟然會揾到呢啲嘢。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呢一連串嘅事。光子郎啊，飲完嘅膠樽唔該攞俾我啦。係小光，發生咗咩事啊？今次到邊一個出事？哇！做咩事咁大反應啊？今次弊啦！光子郎要去邊度先啱啊？你去果尾，查到小光應該俾人捉咗去嗰度。阿猛咧？大和已經向練馬方向出發咗啦。係啊，我哋都已經聯絡唔到阿象啦。你記得要小心啲啊！連阿象都。大和啊！做咩事啊？無論發生咩事，我哋都會繼續喺埋一齊。我梗係知道啦。我哋去啦，加部手。麻煩大家要再快啲啊！呢啲係咩嚟噶？你發現咗艾奧斯獸啦，係咪啊？就算係發現咗，但係呢一個數據質量都太大啦啩？你發現咗艾奧斯獸？好，梅洛亞小姐。你太遲啦啩，石田大和。咁點解呢個人你又會喺呢一度噶？你嘅跟蹤有啲疏忽，你好似四周圍打探緊我嘅事。
不過好可惜，已經太遲。你不愧係天才光子郎啊！只要發現咗艾奧斯獸嘅話，意識資料都一定喺嗰度。只要打低艾奧斯獸，咁被搶走意識嘅300人全部都會有救。你話我太遲？係啊，你細佬高石猛頭先佢就喺呢一度暈咗，應該係俾艾奧斯獸搶咗意識。咩話？大鑊，果然係呢個人做噶。佢就係呢一件事嘅犯人。梅洛亞小姐 ，What？ 你點解會嚟呢度嘅？冇錯係啦，因為我知道拯救大家嘅方法，所以我需要你持有嘅嗰份齊晒所有被選中細路嘅名單。我哋好好合作，光子郎。而家即刻俾翻阿猛我啊！如果唔係，等一陣先啊，石田大王，你喺度講咩啊？同我收聲啊！係你操控緊艾奧斯獸，就係你喺度搶走被選中細路嘅意識。原來你係咁諗。梅洛亞小姐，就喺我哋上次電腦空間戰鬥完之後，我回收咗艾奧斯獸嘅碎片做研究。咁跟住咧，我啱啱喺碎片嘅分析結果入面，發現咗啲特別嘢，揾到有幾組明顯係由人為所組成嘅素色喺入面。再跟住呢啲素色調查之後，發現同某篇論文有關。梅洛亞貝魯奇，艾奧斯獸就係你製造出嚟嘅人工數碼精靈。光子郎，你果然係一個真正嘅超級天才。FBI？ 係，我係一個特工，叫做山田京太郎。咁即係話，我係俗語所謂嘅正義朋友。大鑊，咁呢個人原來唔係壞人啊？睇嚟應該唔係，最多係個唔老實而且怕醜嘅大人。咁怕醜嘅大人，到底點解你要喺度？理由係呢樣嘢。咁即係話搶走大家意識嘅人，其實原來係用艾奧斯獸嚟犯罪嘅人就係你，梅洛亞小姐。咁點解你要？我咁做係為咗你哋。阿猛，我嚟到嗰陣，佢已經失去咗意識。我哋 FBI 幾年前就開始派人一直監視梅洛亞，但係都揾唔到佢啲罪證。雖然我真係好想親手拉佢去坐監，但係結果都係唔小心俾佢呃咗。今次呢個人嘅真正目的係光子郎。你咁做係為咗我哋？你搶走我哋嘅意識，仲好意思話係為咗我哋？梅洛亞小姐，呢啲嘢其實都冇人期望過你咁做。你哋好想我咁做，大家都想。光子郎，光子郎，我哋嚟遲咗。搞錯。甲蟲手都唔喺度，都係唔得。個名單有俾人存取過嘅痕跡。究竟呢個梅洛亞想做乜嘢啊？唔知道。但係呢一個人成日都話想拯救被選中嘅細路，佢似係認真。對我哋嚟講，梅洛亞而家咁做先係拯救我哋咩？你有冇頭緒佢去咗邊？冇啊。到咗而家先至一啲辦法都冇。仲有嘅，你話仲有即係咩意思？仲有呢一樣嘢，係光子郎寄嚟嘅 email。呢一啲係咩數字嚟噶？呢個排序係應該係數碼世界嘅坐標，但係睇落乜嘢都冇。嗰度乜嘢都冇。呢個係光子郎留低嘅坐標，梅洛亞一定就喺嗰度噶。大和你點啊？做咩啊？太一，你真係冇所謂咩？如果我哋真係要去揾梅洛亞，只要揾到梅洛亞，我哋就要戰鬥噶啦。咁樣嘅話，就算唔夠力量，都要強行進化。淨係我哋會提早同好朋友分開啊！就算係咁，
我哋都唔可以選擇逃避命運，唔理失去咗意識嘅人㗎。你真係冇所謂。邊有可能冇所謂喎？不過一定要有人去解決㗎。你講得啱，呢一啲就係命運。數碼世界大門要打開啦！你哋要平安無事翻嚟啊，後生仔！呢一度究竟係真係數碼世界嚟咩？嗰啲係，過去睇下。呢啲係咩嚟㗎？呢啲係唔係水晶？大和啊，呢架電車咪係檔案島上面嘅嘢啊？我睇應該就係。不過佢用嘅材料好似完全唔同喎。到底呢度係咩事啊？你哋竟然識得揾到嚟呢度？俾你搶走咗嘅意識喺邊度啊？你快啲夾翻晒出嚟！係咁好，一係你哋問下大家意見先，好唔好啊？咩話？呢一啲係乜嘢嚟？睇呀，你睇下，係小光。呢個係阿晚、美美、阿象、光子郎，仲有望月，大家都變翻做小朋友，數碼精靈都喺度啊！你將所有被選中嘅細路都將大家都困住喺自己嘅記憶之中。Welcome to the Neverland！ 呢度就係我哋大家嘅理想之鄉。你話咁嘅地方係理想之鄉？你只係夾硬帶大家嚟呢度咋？冇錯，的確帶佢哋嚟呢一度嘅係我。But 佢哋內心都係自願跟我嚟呢一度嘅，佢哋都唔想成為大人。大家想一直做小朋友，就係咁樣嘅期望，所以佢哋吸引到艾奧斯獸。最後，只有呢個方法可以令我哋呢啲曾經被選中嘅細路得到幸福。因為邊個都唔可以阻止暴龍機嘅光環隨住成長而倒數，我哋冇人可以改變同拍檔分開嘅宿命。但係只要大家變翻小朋友，咁就唔使同拍檔分開啦，亦都唔使經歷咁悲傷嘅回憶。太一，仲有大和，放心啦，我都會拯救埋你哋兩個，所以過嚟我度啦，過嚟我哋嘅理想之鄉啦。太一，大和，我哋已經準備好噶啦，點都要有人去做噶嘛，去救大家啦，一齊翻去。你哋講得啱。Oh shit！ 就算減少同拍檔之間剩低嘅時間，都要戰鬥，因為一定要有人出嚟阻止你先至得。我哋就係要救翻大家出嚟啊！暴龍獸，人數上我哋有優勢啊！仍然上都係。加魯魯獸，好嘢，完結啦，梅洛亞，你放翻大家出嚟啦！
你哋好犀利啊！雖然我真係好想咁讚你哋。水面做咩啊？呢一啲光係，呢啲係，你到底想做乜嘢啊？艾奧斯獸，真係好誇張啊！數量太多啦啩？點會㗎？冇可能。呢啲係我嘅數碼精靈，係我為咗拯救大家而精心製造出嚟嘅。女神啊！呢啲怪物先唔係數碼精靈啊！你都曾經擁有過真正嘅數碼拍檔㗎。冇錯，佢都係我最重要嘅好朋友。所以無論幾努力，我一直都想揾翻佢。幾多年都好，幾耐都好，我都一直喺度努力咁做。但係原來無論點都係冇可能用數據燃點起生命之火。只不過有一日，就係極光出現嘅嗰一日，單純嘅數據竟然可以燃點起另一種生命之火，就係誕生出我嘅艾奧斯獸，仲擁有好特殊嘅能力。將人類嘅意識數據化，就係你嗰啲所謂嘅特殊能力。Exactly， 嗰陣我嘅直覺就話俾我知係機會，我要用呢一啲力量去拯救晒每一個被選中嘅細路。我聽到閃蝶獸都係咁講，所以我唔可以唔去拯救。我要拯救世界上被選中嘅細路。你話世界上所有嘅，唔通你？而家呢一度已經有齊晒世界上所有被選中嘅細路名單。停手啊，梅洛亞！我一定要帶大家嚟呢個理想之鄉。你咁樣做係錯㗎，喺度先可以永遠喺埋一齊。要同最好嘅朋友生活喺最好嘅回憶入面。停手啊！做咩啊？係甲蟲獸，你喺度做咩啊？暴龍獸！巴達獸，你做乜嘢啊？迪路獸、哥馬獸、巴路獸，究竟發生咩事啊？唔通係佢哋俾人操控咗？唔係，呢啲係大家嘅意志，呢啲係大家內心嘅期望，呢啲就係大家嘅願望，呢度係大家嘅容身之所。你哋想破壞呢度，咁所以你哋係敵人。呢一啲就證明咗根本我先係正確。點解咁樣㗎？而家點算？呢啲就係我嘅拯救啦。我咁樣就可以拯救呢個世界上所有被選中嘅細路。係咁，你哋而家想點做？做得好啊，血祭獸 EX！你冇事啊嘛？冇事啊！快啲走啦！做咩啊？所以我咪話咗，都係唔好連接網絡好啲啦。而家都冇辦法㗎，世界
界上所有被選中嘅細路都俾人追擊緊，咁梗係要揾情報噶啦。原來呢啲一隻二隻嘅就係艾奧斯獸。嚟啦，大夫！終極刺釘！萬分壓力！大和前輩佢哋係咪真係遇到啲咩危險啊？阿京啊，冇事啊嘛？我冇事啊！呢度只可以靠我哋嚟保護。好啦，大家一齊上啦！好。走到呢度嘅話，應該冇問題。係啊，激氣啊！究竟要點做先好啊？唔通係我未夠決心，所以先會搞成咁？激氣啊！唔單止係你一個，我哋去戰鬥！太一，快啲，快啲啦！去戰鬥，去拯救大家啦！但係咁做，你哋兩個都會。你哋知道自己會變成點個可？呢一層我梗係知道啦，但係我哋唔戰鬥嘅就冇人救到大家噶啦。可以睇住你哋長大，一日一日咁成長，其實我一樣好開心噶。喺側邊見住大家慢慢咁改變，我都一樣好興奮噶。你哋兩個，我唔會怕，我嘅感覺係會同太一你永遠喺埋一齊噶。係咁，所以太一啊，我哋去啦，大和。你講得啱，去拯救大家啦，加布獸！係咁，一於俾佢哋見識下我哋嘅牽絆啦！而家咁樣，大家都有自己嘅容身之所。其他被選中嘅細路好快都會嚟齊晒呢度，喺世界各地全部嚟晒。咁樣嘅話，呢一度就會變到更加開心，變成一直保持歡笑嘅地方啦。只要留喺呢度，最重要嘅朋友就唔使怕會分開，可以一直喺埋一齊。係咁，我哋以後就一齊永遠咁喺呢度啦。你哋竟然自己主動走返嚟，係咪改變咗主意啊？冇改變主意喎，我哋係一定要拯救大家。哼 ，nonsense！ 呢度先係大家嘅真正理想之鄉。我哋上啦，阿古獸。我哋上，加布獸。啊！衝啊！你哋點解係都要阻住我？因為呢度只係虛假嘅理想之鄉。你哋點解要破壞呢一度？如果繼續留喺呢一度，大家都唔可以再向前行。明明我做咁多嘢，都只係想拯救大家。明明只要留喺度，大家就唔使理咩成長，唔使感受到嗰一種好似割肉咁痛嘅失落。點解啊？我受夠啦！點解成長要我失去最重要嘅嘢？呢啲嘢我真係受夠啦！做咩？
一啲係。呢一種痛苦只有我先至最明白，所以就由我嚟拯救大家。我要成為可以拯救大家嘅女神啊！佢咁樣唔通係咪進化？唔係，係俾人吸收咗。梅洛亞，哎呀，大王小心啊！大王，我冇事啊，奧米加獸。嗰度啊！巨隻獸 EX 光線，暴風雷聲，做得好啊，阿古拉獸！冇辦法，呢個數量太多啦。打贏幾多隻都仲有隻新嘅再走出嚟。就算係咁，我哋都唔可以咩都唔做就放棄噶。小賢今次講得冇錯，咁就梗係啦，因為而家戰鬥緊嘅唔止係得呢度嘅我哋啊！仲未完，睇住你。阿古獸，係小光，光子郎，放開我啊，阿猛！放開我啦，小光，光子郎都係啊，我哋仲要去救阿古獸佢哋噶。阿猛，你俾我過去啦，我一定會救翻你哋出嚟噶。小光，你都一定明白噶，你唔可以一直都留喺逃避嘅回憶世界入邊噶。我哋全部人都一定要繼續向前行。大和啊！咁多位，要前進，要前進啊！我哋都要
努力咁繼續前進，向住未來繼續前進。太一，大和啊，太一。哥哥，小光你，大家都係啊！而家咁先至係我哋嚟噶嘛？太一，隻艾奧斯獸啦！我哋上啦，光馬獸，等我哋一齊去保護大家啦！嗯，我梗係知道啦，阿象。巴魯獸，我哋一齊上啦！好耐都冇人試過我嘅針刺攻擊咧。上啦，巴特獸，我哋要去幫哥哥佢哋啊！好啊，阿猛，我會努力嘅啦。迪路獸，我哋要戰鬥啦！我哋唔好大意啊，小光。呢個就係艾奧斯獸進化嘅形態。光子狼啊，而家唔係分析嘅時候，要戰鬥啦！你講得啱啊！我哋行啦，甲蟲獸。咁多位，我揀相信你哋。魚叉機關炮，尖尖碰碰拳。太一，大和，阿古獸，我好想幫大家手啊！我知啦，太一，我哋去啦。加布獸，就算係最後一次，都請你同我作戰啊！我哋上咗大和。今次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次嘅進化。呢道光係咩嚟啊？真係好靚啊！佢哋全新嘅數碼進化，仲會發生呢啲事，好犀利啊！もしも未来に待つ運命が儚くても立ち向かえる信じ合える変わらず君が隣にいるからWe should just stop by me.She can't stop by you. She don't stop by me. She can't stop by you. 我哋上啦，大和，好啊，係啊。
閃蝶獸，我哋以後永遠都要喺埋一齊啊！咁就唔會俾人用奇怪嘅目光睇我。閃蝶獸，點解大家都好似想避開我嘅？閃蝶獸，呢啲係決定咗啦，係梅洛亞嘅記憶。以後我只要靠自己力量好好生活啦，我一個人都搞得掂，冇問題嘅。閃蝶獸，我聽到梅洛亞佢嘅聲音啊，點解你會內心喺度求救緊。你係我最原來佢都一直喺度喊緊。閃蝶獸，閃蝶獸，閃蝶獸，知唔知啊？我成功咗啦！我可以跳級，直接升上大學啦！以後我要靠自己嘅力量開拓自己嘅人生，要做最中意嘅研究，我要為呢個世界作出貢獻。閃蝶獸，閃蝶獸，點解啊？我唔知發生緊咩事。閃蝶獸，點解噶？閃蝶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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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我啊，係我啊！就係因為我做咗呢一個選擇，想入大學，就係因為我唔想做小朋友，想做大人。我要點做好？我已經搞唔清楚。有冇人救下我？梅洛亞，我哋嚟救你啦！你做嘅選擇，你做嘅事根本冇做錯。就算喺成長選擇嘅背後，有任何嘢等住你都好，我哋的確只可以生活喺選擇嘅道路上面。雖然以前嘅嘢我哋未必可以改變到，不過將來嘅命運係可以改變㗎。所以我哋一定點都唔會放棄。一直都喺埋一齊。件事係咪完啦？我哋係咪贏咗啦？我諗係啩，睇嚟都係啦。太好啦！真不愧係太一前輩佢哋啊！冇事真係好啦。冇錯，係呀。我啱啱做過啲乜嘢你啊？我好似發咗一個好奇怪嘅夢啊！今日天氣都好好啊！好熱啊，太一！因為夏天啊嘛。太一，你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見嗰陣發生嘅事啊？我又點會唔記得喎？哇，係好靚嘅風景啊！偶然睇下都幾好。哦，係口琴啊！
係我新買㗎，因為突然好想吹返。你吹俾我聽下。啊，太一啊！做咩啊？我突然間好想食刨冰啊！吓？真係冇理符啊！你要食蜜瓜味啊嘛，係咪？太一啊，你好似成長咗好多。你就一啲都冇變過啦。大和，你係我最自豪嘅好拍檔啊！喂，太一啊！喂，大和啊！我哋聽日有乜嘢要做啊？聽日嘅事，未來發生嘅事，我都唔知。哦，係啦，聽日一齊。就係咁樣，我哋嚟到成為大人嘅入口，然之後故事就會向住一個新嘅領域進化。你要等我啊！我一定會再去見你。大丈夫，泣かないよ、泣かないよ、約束したから今も聞こえる君の声、瞳閉じれば晴れ渡る空の顎、どこかで君も見ている、負けないようにうつむかないように君との約束握りしめるよ、君がい
しだけため息ついても傷ついてたはずなのにどんな時も君は笑ってた何か足りない日々が続いてもどこかに光があると信じて当たり前などないこの世界で強くいられる勇気をくれたね負けないようにうつむかないように本当はそばにいてほしいけど君